樣嘢其實應該係每一個人都係會有嘅諗法嚟嘅。係啊，咁再睇下會唔會有多啲唔同嘅想法再配合啦。譬如話我哋之前係有一個快閃店咧，其實平日係有好多我哋叫新中年咧係去經過我哋攤位，其實佢哋好習慣咧，每個禮拜都揾我哋去傾偈嘅。新中年即係咩年紀咧？咩叫新中年？係咯，我第一次聽。即係一個比較新嘅 terms， 我都係啱啱先學識。其實可能係去到50-60歲嘅年紀，佢哋唔中意，即係覺得都自己係仲好年輕嚟行即係有比較接納一啲新穎啲嘅嘢嘅中年。我幾驚，原來係講緊我以年紀去啱啱踏入中年就係新中年啊，係啦。不過我都想問下，哇，其實你頭先講嘅咁多嘢啦，都聽得出，哇，你都好有責任心，你對一個社會嘅呢一個幫助非常之大嘅。真係啱啱一畢業出嚟嘅時候就有呢個諗法，因為諗翻起咧，其實我啱啱畢業出嚟嘅時候咧，哇喺朝九晚五準，總之咧就要準時放工，咁樣樣啦，揾到錢就得噶啦，咁樣樣。咁點解你會有呢種咁嘅抱負咧？真係啱啱畢業出嚟嘅啫。我覺得本身可能自己做嘅嘢好有意義之外咧，其實好多唔同嘅團隊都係支持緊自己做嘅嘢，譬如話屋企人嘅支持啦、朋友嘅支持啦，或者身邊一齊工作嘅小伙伴，其實有好多再後生啲嘅實習生咧，成日都會形容咧，我哋個工作範圍係好輕鬆啊，同埋係好愉快、好溫馨啊。佢話係。再後生啲嘅實習生，等陣先，你都已經好後生噶咯喎。係啦，我頭先都話好犀利喎。再後生啲，講緊係咩歲數咧？其實我哋有陣時都會去聘請一啲中學啊，或者係大學生去做一啲實習生嘅。咁其實目的都除咗係即係可能Edwin 都教我嘅嘢啦，或者我哋喺呢一間公司去吸收到嘅一啲信念啊，其實我哋都希望可以將下一代咧，其實傳承落去㗎。係因咩事，即係因咩環境會令到你咁細個就已經想有傳承呢個概念，真係好罕有。係咪跟阿 Edwin 學嘅咁樣？同 B 運得你多係咪？佢平時有好多金句啊，完全係會一直記住喺心度。咁要問下 Edwin 啊，哇，都幾大膽喎！中學生都請翻嚟公司度，係咪就咁掛個名嘅先，定係真係要落手落腳做啊？中學生咧嗰個創意咧，係你完全係估唔到。